好，我差唔多嚟到租車公司，咁就喺上鳥峪口呢個站嘅隔離啊。咁點解要嚟到咁偏僻嘅地方呢？就係因為喺日本租棍波車都唔係咁容易嘅，咁就揀到呢一間。咁同埋唔係好遠啦，喺京都站搭火車係幾個站嘅啫，可以接受。咁我差唔多嚟到啦。咁有呢架 Beat 啊，咁細架嘅。今日就預約咗一架 CR 車，咁日本就會叫做 CRG 啊，係Honda嘅 hybrid 車嚟嘅。原來喺呢度啲車，你已經喺度啦。好，我去做手續先。好嘅，而家已經攞咗車，咁我就駛埋一邊，跟住再慢慢睇下呢架車，跟住再周圍兜下先。我連個畫卡巴媽佢都仲未貼啊，佢已經係叫我上車，咁我説明咗一大堆嘢。咁呢個一定要貼嘅，法例規定。好，咁我搞掂啲嘢先。拎咗架車之後，咁我就揾一個交通量非常之少嘅地方去熟習下先。我哋而家已經揸咗架車泊埋咗一邊啦，我已經搞咗幾多分鐘啊！我搞差唔多8個字，先至行到一個可以冇咁多車嘅地方。咁我學車嗰度呢，就係高知縣啦，咁係冇乜車嘅，同埋啲路冇咁複雜嘅。估唔到京都，我已經唔係京都站啊，或者係咩4條嗰啲市中心嚟嘅。我等到最冇車嗰陣時先嚟，好快我已經覺得而家12公里咋，其實。你聽到 engine 聲，你呢係嘭嘭聲咧，即係要我轉3波噶啦，但我冇轉到，我而家先轉。咁佢叫我行50，哇！呢度好窄條路。好，我就食咗午餐啦，而家就諗住挑機去距離25公里嘅琵琶湖嘅其中一個停車場，咁就試下揸。而家嘅時間就係晏晝嘅2點4，咁我5點鐘還車，咁即係大概係2個半鐘頭。如果行嘅話就50零分鐘一程嘅。咁我中途睇下環境先，同埋都幾長個路程。咁我都驚係中途會攰得滯。咁就係經過潭步啦，咁而家就係繼續行先。我而家行緊係竹田街道，佢話咁係比京都站係更加南嘅地方嚟嘅。我去到大概3點15分左右，我就去決定究竟我係應該繼續向前定係要掉頭翻去還車啦。哇！前面咁樣衝出嚟，好驚啊！點都係仲係40幾分嘅，點解？去唔到咁遠我。實際去琵琶湖就唔係咁遠，係第一次自己揸車嘅時候，一邊睇住地圖，一邊睇住路面嘅情況，有時會錯過咗入線，轉唔到想轉嘅彎，咁搞下就用咗好多時間啦。唉，我終於係去到個公園隔籬，我而家可以休息，跟住同埋可以研究下我可以去邊啲地方就唔會有咁多車。咁我而家都覺得佢多車。呢一架就係我租翻嚟嘅 Honda CRG， 咁係 hybrid 車嚟嘅，佢紅色。但係呢架車佢都同我解釋嗰陣時咧，都話係好舊噶啦。咁唔知鏡頭度睇唔睇得出呢？係呢一度嘅顏色同我車頭咁嘅顏色已經係唔同。佢話呢度已經係退咗色噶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我係攞牌1年之內呢，我揸車都要貼呢個 mark 嘅。咁車尾都會有，一陣間去睇一睇。都算係唔錯，因為棍波車嘅選擇唔多啦。咁我租到棍波車，咁而家架車係開住嘅，咁係睇到個頭燈係着咗少少，即係呢個咁嘅狀態。如果係平嘅話，都可以接受，我自己覺得。不過車頭球咧就個色就退得比較嚴重啲啦。咁係幾型㗎嘛，可以兜嚟睇一睇啊。咁係有啲跑車 feel，雖然佢係 hybrid，但係有出棍波。咁可能就係想滿足少少想有啲跑車，想揸下跑車人嘅慾望咁樣。後尾就係咁樣啦，但係裝到幾多嘢咧？其實都幾闊落嘅，咁仲可以呢度咁樣可以拍咧，就可以再瞓多啲添嘅。後尾就裝得幾多，但係後面呢2個位咧係坐唔到咩噶啦。我見到人哋介紹嗰陣時咧，坐喺後尾嗰度咧，上面個頭咧就會頂住噶啦。咁其實我呢度都頂頂地，同埋見到啲天花板，唔知點影到啦。咁就影到啲頭髮嘅，清理車嗰啲人咧，其實都睇唔到啊！你啲頭髮，咁就係證明咧係啲人咧就頂頂啊。OK，
咁係啦，咁後面咧都要咁樣貼嘅，係法律規定嘅，咁所以係你鬆咗嘅話咧，俾人捉到咧，係你自己要負責噶啦。哇，好凍啊！而家嘢係落緊雪，咁呢個油咧原來係咁樣一拍嘅啫，咁就可以開噶啦。咁我有個好大嘅挑戰就係要去入油啊，好驚。好，我開個車頭冚先。哇，好凍啊！咁呢度咧咁樣咧，好似有咔一聲咁樣咧就可以開到噶啦。哇！唉，咁入邊呢度咧，你話係咪好光鮮？咁我就知道呢度睇嗰啲 engine 油啦。我咁停咗架車一陣，都係暖暖地度，我唔覺意碰到啦。咁個 engine 咧係呢個 Integrated Motor Assist IMA。好凍啊！我可以入嚟呢度暖一暖先。咁你睇，暫時睇一睇後面咧係冇位啊，入唔到，坐到勁窄嘅。我拎唔係特別褪得後啦，因為我要踩腳掣咧，我都唔可以褪得好後。咁你睇下啦。咁上面呢個 ETC 啦，我冇 ETC 仲未申請。咁呢度3個腳踏啦，嘅力子、揼 brake、油門。呢個係控制 engine 嗰度啦 ，Sports Mode、Normal Mode 同埋 Eco Mode， 即係環保 mode。咁佢就話咧係揼個幾粒子咧，個 engine 咧就會着噶啦，即係當撻車。咁呢度咧就係控制個倒後鏡啦。咁譬如我撳一嘢，咁我就收埋。咁我呢度係幾靚，我覺得呢個咪錶係。咁啲色會轉嘅，好似係因應佢轉數。咁呢個就係棍波，佢可以去到6波，但係我最盡去到4波啫，只不過係。咁基本上係架車都舒服嘅，同埋比較易控制嘅，我覺得都。好，咁我仲有大概個半鐘咗，唔係我得翻1個鐘嘅喎，好似咁我再慢慢兜下四周圍，即係好近嘅地方，跟住就去還車。咁我今日都覺得滿足嘅，因為其實都精神上有啲攰攰地，好即係我租6個鐘，但我諗我應該揸咗3個半鐘頭，而其他啲都係譬如等啊、拍下嘢咁樣，或者翻屋企食下飯咁樣。咁我都覺得滿足嘅。棍波車比想象之中難，要用多啲時間去熟習。呢一次係我第一次租車，同埋自己第一次出街，所以我都覺得唔好行咁遠，留翻喺京都市入邊熟習下先。嚟還車之前仲有少少時間，咁我就揀咗喺京都西南面嘅一個小小嘅遺跡羅城門遺跡去睇一睇，因為呢度附近冇乜車站，平時去冇咁方便。今次趁有架車就去呢度睇一睇，睇完之後我就會預多少少時間去還車。我見到前面有 Donki， 我本身諗住係嚟 Donki 嘅，但係我唔記得咗呢度係公路隔離嘅話咧，同埋喺京都唔係咁郊區嘅地方咧，咁唔會有咁大嘅停車場可以慢慢停嘅，所以我都係放棄咗。左方向です。続いて，喂，我嚟到羅城門公園，就喺呢度啦。雖然比琵琶湖呢度係差好多啦，當然係得一條石柱，但係都係可以見到一啲古蹟都唔錯。咁平時如果唔係揸車嘅話，真係唔會嚟呢度。羅城門跡啊，見到啦。以前就係圍住個京都城咧，係有呢度門咁靚喎，咁就係呢個位嚟嘅。咁當然啦，而家你係冇咗啦。咁呢條柱就當係紀念咁樣啦。即係以前咧個城門咧就喺呢個位。咁咧，即係變咗個公園都算係咁樣，我覺得唔係起晒大廈。好，完成咗第一次京都之旅。雖然喺京都裏邊兜嚟兜去，咁都算係咁樣。因為我3個星期冇揸車，而家咁樣都算係我都滿意嘅。咁可以揸下其他嘅車，唔會話特別騰雞。只不過係啲路唔熟嘅話咧，就唔夠膽即係行咁遠啦。如果行咗去到好遠嘅地方，而要翻轉頭咁啊，真係幾難搞。咁今次我覺得都可以嘅，雖然用咗可能6000幾yen去租呢架車，都算係咁樣第一次。咁唔好要求咁高。咁之後希望可以再租下其他嘅車，去下其實唔同嘅地方啦，或者係去遠啲，咁都好嘅。好，希望快啲可以到下一集，咁就租其他車，再睇下其他嘅地方啦。拜拜。